嗱，如果你冇提前買飛嘅話咧，可以嚟到先買㗎。基本上咧行幾步咧就有個打卡位㗎啦，真係點影都咁壯觀啊！大家好，我係盧蘇，今日呢集咧帶大家去北京萬里長城嘅慕田峪啊。咁今次去咧係主要帶阿茄汁同 Woody 咧去見識下。咁我哋朝頭早7點半鐘咧就到達咗呢個和平西橋嘅 B 出口咧集合，等上巴士啊。咁呢程巴士咧就係個半鐘到，盛惠80蚊人仔，咁就係8點鐘咧準時開車㗎。咁另外張飛咧你就可以讚巴士或者巴士達嘅微信小程序或者美團度買到㗎。車上面仲會有位專員咧去介紹北京同埋長城俾你聽㗎。好啦，轉眼間咧就到啦，呢度有個好大嘅地圖咧睇晒呢度所有關卡㗎。好啦，事不宜遲，即刻出發上長城啦。咁沿路咧你會經過呢個市集，市集裏面咧就好多攤檔同埋有啲連鎖餐廳。哇，呢度倒掛啲遮咧都幾靚喎。嗱，咁我行咗10分鐘度咧，就嚟到呢個搭 shuttle 嘅站啦。咁呢個 shuttle 嘅飛咧，你可以預先喺微信度買定先㗎。哇，真係超多人啊！嗱，咁呢一程車咧就大概坐10零分鐘度啦。咁轉一聲咧又到步啦。嗱，咁落咗車咧，沿住呢條斜路仔咧一路行上去，就會去到纜車站㗎啦。嗱，如果你冇提前買飛嘅話咧，可以嚟到先買㗎。咁佢嘅標價形式咧，基本上咧都係焗你買8、4蚊㗎啦。咁就坐纜車上去，跟住坐翻滑道落翻嚟。你睇下 Woody 幾開心啊！呢個咁嘅景咧，真係唔係度度有㗎。By the way，佢嘅索道咧就等於我哋嘅纜車嘅意思。佢兩個第一次踏足長城，見到咁壯觀嘅嘢，佢哋都話話聲啊。所以佢哋係咁瘋狂地打卡啊！呢一 part 嘅長城咧，比起我10幾20年前咧去嗰兩個關卡咧靚好多啊！仲有最緊要咧安全啲啊！哇，呢度咧住咗好多隻貓仔啊！基本上咧行幾步咧就有個打卡位㗎啦，真係點影都咁壯觀啊！過咗兩個滴流之後咧，啲梯級咧斜咗好多啊，上咧差唔多要爬上去，而落咧就要打橫落。哇！呢個爹哋咧孭住小朋友嚟長城啊！咁其中一個滴流嘅上層咧，牆身咧就放咗呢啲布咧俾人簽名㗎。好啦，打完卡簽完名，係時候排隊上翻落去啦。我想講我玩過咁多個呢啲滑道咧，我係第一次遇上塞車啊！你睇佢成條管道咧，基本上都係行到速㗎，但係 Woody 咧仍然係咁興奮啦。咁就算有空位咧，你都係唔會揸到太快㗎。好啦，終於落到底啦。咁我哋走咧就冇等到啱啱嗰班巴士，我哋就 call 咗車。臨走前阿茄汁同 Woody 咧，每人都買咗份紀念品添啊！好啦，今集就咁多啦，我哋下集見，拜拜。